咁鹽焗雞料咧，我哋一般就買翻嚟算啦。如果自己整咧，首先要用鹽，並且去開個水煮溶晒啲嘢去攤凍，再落我哋嘅沙薑粉，咁先至煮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方便啲咧，就直接買翻嚟就算啦。咁如果要整，下次或者整個自己開嘅料試下啦又。我哋攞翻呢啲雞水，開呢個焗雞粉，加少少咁落去。呢個咧，呢個水咧要攤凍先落呢個粉喎。沙薑粉有個特性咧，熱咧會起嚿黐埋一齊嘅，所以一定要凍咗先至放落去。咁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加上我哋嘅麻油。咁啊，頭先個雞水嗱，咁啊攤凍咗啦。點解要嗰陣浸雞水咧？因為又有少少嘅雞味啦，係咪？又有雞油啦咁樣。咁嚟加上我哋嘅芝麻油，就多少少。咁啊，加呢個鹽焗雞粉。咁一隻雞咧，其實咧佢標榜就話落一包嘅。咁我哋攞一羹攪勻佢，攪勻間咧，咁啊隻雞浸到佢凍咗入咗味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手撕就用翻呢個汁去撈勻佢就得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咁嘅狀態咧就最好㗎啦。